What's up yo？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玩巔峰賽，好簡單嘅啫。玩 LeBron 咧，最緊要係即係防守咯。我唔知佢做緊乜，我以為入眼啦咁樣。我咧唔會即係咁。我啱啱以為係即係一個2分啦，但係原來係3分嚟。佢永遠都係up and under，所以我下次會預判佢 up and under。我就會企喺側邊啦，即係好處就係我拉到空間啦，即係我有嗰個集中嘅3分啦。嚇！No， 佢好彩。OK。Yes！ 人盯人先，佢一定係打外線嘅，所以就黐實咗，唔關我事。Good ball movement. Ball. Bro. Shit. 唔驚佢咩事？我哋個隊友又攞唔到板。唉。歐文又開始即係有好多失誤。哦，呢個係好嘅決定。somehow佢製造咗一個即係我哋會話好嘅決定啊。Bro, grab that! Oh my god！ 我個隊友好勁。我要幫手防佢。波。Yes。Good。我哋就係要呢啲3分波。嗱，呢個真係 Ben Wallace 嘅錯，不過我唔會怪佢。我哋而家要3分啦，即係講真，我幫佢做個 pick。OK， 3分，射，bro。我冇升到佢 ，shit。幾波 ？Yes， 射啊 ！Yes， 爭一球，拒絕。嘗試偷。呢場有啲可惜。係有啲可惜嘅，但係冇計。LeBron 係強嘅，但係我未升到佢滿啊。
我有羅培茲啊，Lopez 都唔錯啩。我亦都可以試下佢，但係而家咧，我會即係玩多啲呢個先。係咯，我畀咗啲蓋火佢啊，睇下有冇邊啲蓋火先，唔夠蓋火。我亦都可以試下畀個3分佢嘅，但係我唔想。有冇蓋火呢度？有啊 ！Yes， 而家啲蓋火嗰度會勁咗好多。佢蓋火107.4，3分86。咁講真，即係我都未升滿咗佢啦。我都會繼續玩多幾場經典3打3。